耶穌寶血嘅禱告。今日我哋唔只係喺度祈禱，而係喺激活耶穌寶血嘅大能，遮蓋我哋嘅生命、家庭同命運。上帝已經為你預備咗一個得勝嘅季節，就同我一齊祈禱。耶穌嘅寶血為我屋企人、我嘅家同我生命入面每一個範疇發聲。佢係我嘅盾牌、避難所、堡壘同勝利。仇敵嘅計劃唔可以成立，任何武器都唔會成功，任何攻擊都唔會得逞。我藏身喺基督入面，上帝每一個應許都係我嘅保障。我們禱告。天父，當我宣告你嘅應許時，求你嘅超自然能力運行，喺冇路嘅地方開路，派你嘅天使圍繞我，保護我，引導我每一步。願每一個堡壘被拆毀，每條鎖鏈被鬆開，每個重擔被放低。求你嘅平安充滿我心，你嘅喜樂堅固我靈，你嘅同在充滿我生活每一個角落。我選擇信心唔係恐懼，希望唔係絕望，信服唔係猶豫。我為我嘅靈、思想、身體、家庭、工作、財務同人際關係求耶穌嘅寶血遮蓋。我宣告，我被遮蓋、被保護、被賦予力量同德性，唔係靠我自己，而係靠羔羊寶血嘅大能。我所需要嘅祝福、突破、醫治，都透過寶血為我發聲，保護我、救贖我、恢復我。我係上帝嘅孩子，被揀選、被保護、被深愛。我會充滿信心咁行走，宣告勝利，活出豐盛。主啊，我用耶穌嘅寶血遮蓋我嘅家人，求你用神聖嘅盾牌保護每一位，免受傷害、疾病同危險。願你嘅同在充滿我哋嘅家，成為和平、愛同喜樂嘅聖所，打破仇敵分裂同破壞嘅計劃，讓你嘅寶血使我哋合一，喺和諧同愛入面行走。求你嘅天使圍繞我所愛嘅人，願你嘅同在住喺我哋生活入面。我用耶穌嘅寶血遮蓋我嘅人際關係、友誼同聯繫，保護我免受有毒影響，賜我智慧去分辨邊啲人係想傷害我或令我分心。願你嘅愛流通我生命，使我成為他人嘅祝福。我用耶穌嘅寶血遮蓋我嘅身體、健康同福祉。求你保護我每一個細胞、器官同系統，抵擋疾病同痛楚。我宣告我嘅身體因寶血嘅能力而得醫治、完整同強壯。我用耶穌嘅寶血遮蓋我嘅屬靈之路，幫我每日更親近你，信服你嘅旨意，保護我免受屬靈攻擊或分心。願我嘅靈常常渴慕你，尋求你勝過一切。我用耶穌嘅寶血遮蓋我嘅過去、現在同未來，救贖我嘅錯誤、遺憾同失敗。我拒絕被過去捆綁，因為你嘅寶血令我得自由。我將我嘅夢想、計劃同抱負交俾你，相信你嘅道路高過我嘅道路。我用耶穌嘅寶血遮蓋我嘅工作場所，願佢成為和平同正直之地。賜我智慧作出榮耀你嘅選擇，賜我恩典喺權威人士面前蒙喜悅。求你遮蓋我嘅財務，打破缺乏同限制嘅鎖鏈。我相信你係我嘅供應者，求你引導我嘅財務決定，讓我活喺你嘅豐盛入面，成為他人嘅祝福。我用耶穌嘅寶血遮蓋我嘅信心，使佢每日都堅固，唔會被環境動搖。加深我對你嘅信靠，讓我嘅信心成為你良善嘅見證。我遮蓋我嘅盼望，使佢錨定喺你嘅應許入面，唔會因謊言或失望而動搖。求你保守我嘅盼望，使佢堅定同充滿喜樂。我用耶穌嘅寶血遮蓋我嘅信服，幫我迅速同完全咁跟隨你嘅引導，唔受人意影響。賜我勇氣憑信心前行，即使前路唔清楚。我遮蓋我嘅堅忍，
使我唔會因旅程漫長而疲倦。求你賜我恩典，克服每一個試煉，向住你嘅獎賞前進。我用耶穌嘅寶血遮蓋我嘅敬拜，使佢純潔、真誠，討你喜悅。求你除去一切干擾，讓我嘅讚美如香升到你嘅寶座前。我遮蓋我嘅喜樂，使佢堅定同不可動搖。願我喺你嘅同在中吸取喜樂，成為我嘅力量。我用耶穌嘅寶血遮蓋我嘅未來，相信你掌管每一個明天。釋放我對未來嘅焦慮，讓我信靠你完美嘅計劃。我遮蓋你賜俾我嘅呼召同恩賜，喚醒我內在潛能，賜我勇氣順服你嘅旨意，讓你嘅大能喺我生命中彰顯。天父，我感謝你賜下耶穌嘅寶血，佢為我發聲，帶來救贖、保護同勝利。我宣告我被遮蓋、被保護、被賦予力量。我會行喺你嘅旨意入面，見證你嘅良善同恩典。願你嘅名永遠被高舉。奉耶穌大能之名祈禱，阿門。